女仔，關你咩事啊？你講嘢喎，仲快對手，衰仔走快啲啊！快啲出翻嚟啊！快啲走嚟啦！衰仔，俾我撳到你一就黐咗你後面仔。黃啊，下架車裏邊等我。多謝。早晨。早晨，大生。唔該你俾拆玫瑰花我啊。多謝。啊，送俾你嘅。多謝。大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要你每日都搵個司機車嘅車嚟都要買花俾我，多謝晒。小意思啫。哎呀，夠晒鐘啦，我約咗李嘉誠打高爾夫球啊。哦，我聽日再嚟睇你啊。好啊，多謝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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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拜。好啦，我哋影啦。小弟弟啊，唔該你合作啲得唔得啊？你再唔笑我就打你。笑。唔緊要啦，小生乖，淨係笑一次咁多好冇？係啦，望住呢邊，望住呢邊啊！笑下啦。好啦好啦，喂，行去嗰邊坐。我哋影下。好，親密啲。影多張。係啦。再影多張。小姐包，仲唔俾我捉到你？你點會喺呢度噶？啊！新郎係我爸爸。咩話？新郎係你爸爸？但係新娘唔係我媽媽。哦，咁就好啦，唔緊要啦，我係新娘嘅媽媽。你慘啦，我而家係你新外婆。新外婆，你原諒我啦，好唔好？我同你握手啊！哎阿媽嚟咗啦！哎呀，呢個孫仔好趣致啊！握下手仔先啊！曳嘅細路哥，我以後要學乖。我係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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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曳嘅細路哥。念咗幾多次啊？學乖65次。我以後要學乖。我係個曳嘅細路哥，我以後要學乖。我係個曳嘅細路哥。一人一半咧？點可以分嚟噶？我以後要學乖。我係個曳。念完100次就翻入自己房瞓覺。好啦，做細路仔唔使咁惡噶嘛。我以後要學乖。你睇下，你新媽媽幾錫你啊！我以後要學乖。我係個曳嘅細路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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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新媽媽就唔要轉身啦。爸爸錫新媽媽，唔錫小新。我要離家出走，以後都唔想再見到爸爸。親愛嘅青蛙，再見啦！過嚟呀！衰仔啊！大蝦仔咁抵死係咪啊？打佢嚟先得！攞嚟呀！你隻貓，咪走啊！你隻貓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對唔住，咁走都想借我嚟對唔住啊！係佢咋？係佢啊！快走！快走！叻仔，喂！喺嗰邊等我。達生早晨。早晨。哎呀，一早起身又魚翅又要我，搞到喉嚨都鉗晒咁，真係。你隻玫瑰花我啊！送俾你。多謝。我好想知你係點樣噶，可唔可以俾我摸下？唔得。得。
仔啊！過得去啦。生日快，生日快，同我簽個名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認錯人啦。哇，你生得好似哦！你知生日快㗎？而家冇咁似啦，我舊時似佢多啲。啊，對唔住啊，我趕時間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。由而家開始，你走你嘅陽關道，我過我獨木橋 ，OK？OK？ 啊！嗱，你唔好喊啊，唔好詐喊啊！我都唔會收留你啊，知道嘛？走啦！走啊走啊走啊！爬過嚟啊！